喺坐船嘅時候呢，我哋都會個船要泊岸嘅時候啦，咁佢哋都要用一啲嘅纜索啦，去連結呢嗰個嘅碼頭。咁呢啲纜索我哋見到呢都係會好粗嘅大麻繩咁樣啦，咁啊係佢需要呢受力嘅，要拉緊嘅，同埋呢要連結到兩邊嘅。若果一條纜索斷咗嘅話呢，咁啊真係跟住就冇用，因為佢冇法子可以再受力，亦都冇法子呢可以連結到船同埋嗰個碼頭，就變成一個斷纜嘅狀況。喺士師記裏邊咧，都係一卷即係問題多多嘅一個嘅聖經啦。咁係一班即係啲我形容咧係啲問題咧跌到去底線，即係非常之沉底嘅一班嘅以色列人啦。咁今日我哋睇呢個2章10節，其實呢度講到其中一個佢哋問題多多嘅原因咧，其實就係在於佢哋斷咗纜。點樣斷咗纜咧？第一樣嘢就係佢哋嗰代嘅人啦。即係約書亞一代嘅人咧，都歸到佢哋列祖嗰邊之後，即係死咗啦。有另一代嘅人咧興起，佢哋呢一新嘅一代咧，佢哋唔認識耶和華，亦都唔知道咧耶和華為以色列人所行嘅事。出現咗咩問題咧？第一個問題就係斷層，好得意嘅。佢講咗咧，約書亞嗰代嘅人咧死咗之後咧，另一代嘅興起，但係好似中間咧係冇任何嘅接駁啦、連接啦、交接咁樣嘅。就好似真係一條嘅斷層。如果大家知道喺地理上邊一啲嘅地球上邊嘅都有好多嘅斷層咧，斷層好多時候咧就可能係一啲嘅位置係好多嘅唔穩定嘅狀況，地殼唔穩定嘅地方啦，亦都係咧可能會造成好多嘅地震啦。佢哋兩邊拉開嘅話咧，就會形成一啲嘅越嚟越闊嘅一啲嘅峽谷啦咁樣。即係呢個咁樣嘅斷層，兩邊嘅連結位啊、連接咧就會斷開咗咁樣。而另一個問題咧就係佢哋唔認識神。喺希伯來文裏邊咧，即係認識呢個字從來都唔係淨係講緊一種嘅頭腦認知，唔係話佢聽過知道，而係佢哋冇任何嘅親身嘅經歷。冇任何親身嘅經歷，佢哋好似咧即係啲嘢。可能聽過，不過跟住就抌到落垃圾桶咁樣，冇任何自己去經歷過，或者上一代冇帶佢哋咧一齊去經歷過，所以呢個都俾我諗起，即係呢一段嘅經文係描述緊一個斷纜嘅狀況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好需要咧翻去一個多代同行嘅情況。咁我哋琴日翻到去母堂嘅裏邊啦，母堂今年嘅一個嘅年題都係呢一個嘅多代同行啦。咁其實我哋都一路喺東涌堂以至亞博堂嘅當中都係一路去提倡呢樣嘢。我哋需要咧係唔同嘅世代之間咧有一齊同行嘅時候，我諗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前提就係咧，我哋需要咧去接受每一個世代咧，佢哋都會有唔同嘅方式、唔同嘅步伐。亦都有唔同嘅想法，我諗呢個係我哋好需要認知㗎，唔係要齊一去到咧其中一個話晒事，或者咧要睇齊去到咧其中一個嘅世代嘅諗法咁樣嚇。我諗起我上個禮拜咧都有同我屋企人去掃墓啦咁樣。咁我仔咁啊就佢會行得好快嘅，即係頭也不回咁樣咧，即係喺行啲山路嘅時候咧，就嘣嘣嘣咁啊行到前邊啊咁樣。咁而我同我爸爸媽媽咁咧，就要佢哋即係年紀大啦，佢哋都慢慢行啦。咁我作為中間嘅一代咧，其實就係一方面就叫阿仔喂行嘅小心啲，唔好行得咁快咁樣。咁跟住咧就要好實質咁樣參扶住我嘅爸爸媽媽咁樣啦。我就形容咧，即係我哋係代與代之間多代同行咧，其中係好需要一種咧，就係呢種咁樣嘅扶老攜幼嘅一代出嚟。我形容呢一代咧叫做 bridging generation 啦，即係好似一橋咁樣，係要連結起咧唔同嘅世代。一條嘅溪流，無論佢係幾窄，佢都可能需要一啲嘅橋啦，係連結起嚟，連結兩岸，佢哋先至能夠咧人可以行得過去。我哋都好需要有呢一代嘅做橋嘅一代，係可以去連結起唔同之間嘅唔同世代之間，讓大家都能夠繼續嘅向前行。所以我係呼籲，亦都好鼓勵不論我哋喺中間係有冇肉身嘅下一代啦，我都呼籲你可以成為呢一個每一代之間嗰條嘅橋梁，係可以彼此連結，可以彼此嘅了解，
彼此嘅認識，以致我哋能夠咧一齊行喺神俾我哋嗰個嘅道路嘅上邊。